大家好，我係 Jessica， 歡迎收睇我嘅 channel。呢個星期我哋又喺澳洲調理農務啦。原本咧應該係繼續我哋 garden bed 嘅工作㗎，但係呢個禮拜咧我就俾第二樣嘢 distract 咗，就係棵皇帝金啦。我嘅花園種咗好多唔同嘅果樹，其中一棵表現最好嘅就係皇帝金。呢棵皇帝金早排開完花，結果結到成棵樹都係密密麻麻。雖然呢一棵皇帝金已經種咗落大瓦盆，我預期佢將來咧生到去2米高絕對冇問題嘅，但係目前咧佢淨係得1.2米左右嘅高度啫。呢一個 size 嚟講咧，如果想養幾十粒金咧，係冇可能嘅事嚟噶啦。所以蔬果係必須要做嘅。我原本咧係諗住過多一排咧先至開始蔬果㗎，但係今日我一睇咧，發現有啲細果實已經發黃，支持唔住跌咗落嚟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唔想成批金都冇晒嘅話，蔬果就事不宜遲啦。其中發黃發得最嚴重嘅就係靠近頂部嘅果實，我估計咁樣係因為棵樹吸收嘅養分已經俾下面嘅枝幹攞晒，所以根本去唔到頂部。如果係咁嘅話，頂部嘅果實根本就唔會長大，仲會分薄咗棵樹嘅養分添。最好嘅辦法就係狠心少少，將大部分嘅果實都搣走，淨係留低小部分，希望可以將養分全部谷晒俾剩低落嚟嘅皇帝金啦。原來呢一棵皇帝金結嘅果比我想象中仲要多，我已經搣咗幾十粒落嚟啦，但係都仲有幾十粒掛喺上面，咁其實仲係太多㗎。但我今日咧就蔬果蔬到呢一度啦，因為跟住落嚟嘅幾個禮拜咧，我想觀察一下咧，到底棵樹嘅養分係主要流去邊一啲枝幹嘅。咁如果要觀察呢點嘅話咧，就睇下邊一度啲果實開始變大，咁就會知道㗎啦。咁發現如果嗰個枝幹係冇養分去嘅話咧，嗰啲果咧亦都可以疏咗佢啦。蔬果對於種果樹嚟講係好重要嘅一個措施，其中都係有啲學問喺度嘅。咁希望今次我採取嘅蔬果措施會成功啦。